喺度嘅啦。咁後邊嗰位就阿 Jo。咁我哋今日嚟咧嘅目的就係同大家分享一啲菲律賓武術。咁其實菲律賓武術咩嚟咧？咁唔知有冇人聽過咩叫菲律賓武術？唔係印尼攞住個掃把喺度拖地嗰啲。咁其實菲律賓武術咧就主要都係一支短棍，28寸長，係啦，咁國際認可嘅。咁主要你可能上網見過啲資料咧，有啲叫 Anis， 有啲叫 Kali， 有啲叫 Escrima。咁其實三樣嘢咧都係 3-in-1嘅啫。咁三樣嘢都係最 original 都係 Anis。咁可能阿 Sir 都知，應該阿 Sir 都有講過菲律賓武術嘅。咁啊簡單介紹完啦，跟住之後就講少歷史先啦。咁其實歷史好簡單講嘅啫，可能你歷史嘅知識仲比我更加豐富啊。咁其實主要都係菲律賓嗰陣時俾西班牙佔領嘅時候咧，咁嗰400年裏面咧都係大家都係打仗嘅。咁西班牙政府就唔俾佢哋用任何嘅兵器，唔俾佢哋帶鐵嘅兵器出街。咁所以就全部都係用晒啲藤啊、木啊咁樣去做嗰啲棍。咁啊師弟啊自己屋企咁樣練啦。OK， 咁直至到點解會因為有啲動作咧係佢哋菲律賓呢一種武術會講嘅咩 Apanico 啊，唔知你有冇聽過？花啲利巴達呢啲啦，到 Reda、Vini 呢啲嘢咧，其實主要都係西班牙話嚟嘅，完全唔係英文嚟嘅。因為要俾後人知道呢一樣嘢，其實當你玩嘅時候，再接觸翻嘅時候，後人會揾翻啲歷史，就會有呢一啲咁嘅記載。OK， 咁簡單講完啦，正式開始，唔好講咁多係咁啲嘢。跟住從可以。